隻個烤鴨咧喺個烘箱度咧係烘乾咗先。好啦，預備去烤焗啦。哇！就係放入呢啲烤箱裏面啊，即烤即食啊，好正啊！係啊！紫陽樓海鮮，唔係紫陽海鮮樓嘅烤鴨，好正。首先咧，有一塊哇好辣、好熱嘅皮，蒸住嘅，熱辣辣，又唔會黐埋一堆喎。係啊，呢個好脆皮嘅。你點啲咩啊？點啲醬，加啲青瓜，加個切得好精緻，酸酸地嘅呢個，唔知咩嚟嘅。又唔係薑嚟嘅。呢啲葱絲都好細，整得。你唔加啲？加多塊咧係點呢個百香果嘅，又係酸酸甜甜，好味。咁咧，然後咧我哋就捲埋佢啦，捲埋佢。話呢度都聞到啲百香果嘅味，然後捲起佢之後咧，一啖就好食啊！呢個真係幾好食。嚟呢個紫陽海鮮樓咧，必點嘅呢個，因為真係喺呢度整，呢度睇住佢吊住乾，然後跟住烤完即食。嗰啲百香果嗰啲香味咧，你一咬落去咧，係直情滲出嚟。咁犀利！呢個蠔殼咧係放到咧個邊咧係好脆嘅。呢個化興炒米粉咧，啲米粉咧係超幼嘅喎，但係好乾爽，唔會話黐埋一堆，係好好味嘅。喺林則徐嘅展覽館對面咧，就有一間叫做同利肉宴老鋪，佢就話佢係1876年開始建立㗎啦。咁佢依間地標美食宣傳。呢個非遺技藝地標美食，咁佢嘅魚丸我覺得都幾合格嘅，彈牙，非常唔錯。裏邊嗰粒魚丸裏邊嗰粒心咧都好味嘅。哇！呢個就係魚丸，呢個就係肉燕。你唔滗起佢？呢個咧就係芋泥。但係呢個魚裏邊係有啲咩喺度？睇外皮咧都彈牙嘅。睇個心有啲乜嘢嘅？裏邊咧有啲肉，有啲可能係。好唔好食啊？呢個外皮咧嗰啲魚肉咧彈牙。咩嚟㗎？肉燕？裏邊嗰啲好似係瘦肉咁樣。好似瘦肉咁。係啊，咁但係咧就個味就比較淡啲。呢啲芋泥其實就係即係芋頭，磨到好似糊仔咁樣，咁咧就甜甜地嘅佢呢隻芋泥。呢間
間咧就係同利玉宴，創於清光緒2年1876年嘅，係一個好老字號，中華老字號。就話呢間咧係好多名人喺度食過、幫襯過咁樣嘅。喺斗門站嘅 B 出口對面，你行過對面馬路咧，就會見到呢間咧永輝超市。呢間永輝超市咧係好大間，而且咧亦都係好特別嘅。咁有啲咩特別咧？有啲咩特別食物咧？我哋咧一齊咧嚟睇一睇下。佢咧裏邊咧有一個咧好大嘅賣海鮮嘅地方，你見到佢咧魚蝦蟹啦、蜆啦、大閘蟹啦，咩嘢都有啊！啲蟹嚟嘅，仲有呢個唔同嘅蟹啦，呢個梭子蟹啦、蝦啦，都係30蚊一斤啫。咁啊，仲有好多其他唔同嘅魚類喎，價錢亦都唔係話好貴。嗱，呢度就有啲大頭蝦，54蚊到，麵包蟹、龍蝦都有，為100蚊一隻。咁仲有鮑魚，呢隻咧就差唔多8蚊啦。仲有東星斑。皮皮蝦，就差唔多80蚊啊！皮皮蝦都要，仲有呢啲青口啊、螺啊等等啊，係非常之新鮮生猛嘅。仲有啲生蠔，咁佢最正咧就係可以拎嚟呢度加工嘅，咁有個價錢喺度，咁你中意蒸又好、炒又好，佢都同你做。另外咧，就佢可以幫你洗乾淨切，你買返屋企就咁煮就得㗎喇，唔使整任何嘅嘢嘅。咁另外呢度咧就有一個好正嘅賣牛肉嘅地方，咁咧佢有一個叫戰斧牛扒，我哋今次就買咗一份戰斧牛扒。係為差唔多50幾蚊到啦，都好新鮮我見佢。咁啊，或者你唔中意食牛仔骨啊，食其他呢啲牛肉啊，佢係可以幫你現場就炒。咁咧而家煎緊呢一塊咧就係我哋嘅牛扒嚟嘅，我哋就要佢7成熟，整完之後咧就叫佢幫我切埋。我係幫我切開晒一粒粒啊，咁而家可以食啦。我哋喺個門口度買埋罐德國啤酒，正啊正啊！難得呢度連德國啤有埋，咪正啲嘅德國啤，好好味啊！呢度咧係1斤2兩啊，加埋即係加工費10蚊加工費，夾埋咧就係為睇幾錢先？17個3毫6，抵啊！嚟福州咧，好多時你都會食到撈化。撈化嘅意思即係食呢個撈興化米粉。咁係最中意係加啲嘅海鮮類啊、瘦肉啊一齊嘅。而呢間阿成撈化咧，就喺青年廣場嘅正對面，咁都好出名㗎喎。咁你見到佢好特別咧，就係佢有好多海鮮俾你挑選，咁可以你中意要邊一種類
嘅海鮮啊、肉類啊咩都好咧，你指下佢，咁佢就會同你一齊煮埋落啲米粉度噶啦。咁佢呢度好多嘅，你見到除咗海鮮啦，你可以仲有其他嘅蔬菜啊、肉類啊等等，咁係非常之新鮮。咁你可以揀撈稀化米粉啦，或者係麵都得嘅。咁咧就揀好晒咧，就呢個姐姐咧，佢就會幫你喺度煮噶啦。咁咧仲寫埋一個解釋咩叫撈化喺度。咁呢就係呢一間啦，個門面啊，好容易睇到嘅啫。咁呢阿成海鮮撈化咧，除咗食呢啲撈化之外，佢仲有魚丸啊、肉燕啊、魚餃啊，咁可以幫你運翻屋企嘅。咁啊，頗有歷史啦！你見到佢牆上咧好多獎狀。咁你食完之後咧，仲見多個水餃，都幾好噶嚇。最後咧，我喺呢間飯店度咧食咗我最中意食嘅皮蝦。